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地產嘅 channel，我係 Chilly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珠海嘅富人區啦，呢個係正方南灣首府，咁而家呢，我哋喺呢個下層式會所嚟嘅，咁可以睇翻嗰邊，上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小區1樓啦，可以見到佢嘅花花草草都幾多㗎喎，等陣我哋就去睇下佢嘅綠化率點樣先，咁落嚟呢，就係我哋嘅中庭流水啦，咁而家呢，呢度係售樓部嚟嘅。以後咧可以改造成為我哋嘅咖啡廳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睇下個會所究竟有啲咩先。首先嚟到呢度，我哋就可以見到呢度有個游泳池啦，係俾我哋業主使用嘅。咁佢每日都會有消毒啊，同埋啲安全措施都會做得好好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中庭流水啦，可以見到波光粼粼啊，成個太陽照晒落嚟都超級靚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台球廳啦。咁鍾意打台球嘅朋友咧，呢度就啱晒啦。咁成個房間咧都做得好大啦，同埋我哋嘅冷氣啊，同埋呢啲都係有嘅。咁小朋友啊，同埋啲 friend 啊，都可以坐喺度傾下偈啦。做到咗一個既可以玩又可以坐喺度傾偈嘅房間。而家出嚟睇下另外一間房有啲咩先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會客廳啦，係可以開會嘅。或者以後又會改造成為其他啲咩啦？呢個都係未知數，不過係唔會令大家失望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。而家健身房入邊咧啲器材都佈置好晒啦，同埋可以有我哋嘅瑜伽嘅活動啦。出嚟睇下我哋隔籬呢間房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另外一個會客廳啦，可以喺度飲茶啦，同埋寫毛筆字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會所啦，我哋而家去樣板間睇下。OK， 而家我哋嚟睇下呢個大 size 嘅先，呢度係169平嘅4房2廳2衛啦。首先我哋可以見到係專梯專戶嘅，咁過嚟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呢個門咧3下1密碼鎖嘅，而且係鋁合金嘅，用得材料咧都好足。咁入嚟咧可以見到呢度做咗個屏風啦。會比較私密啲啦，同埋有少少風水作用嘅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開關啦。而家係冇通電嘅。咁如果你返屋企可能想要話上廁所，咁呢邊就係公共洗手間啦，同埋有間客房啦，採光都好充足嘅。出嚟睇下我哋嘅客廳先。我哋做到下餐廳一體啦，重點就係我哋嘅風景啦，即係山清水秀，有山有水，下邊仲有個公園喎，空氣都非常清新，咁住喺度咧真係好似度緊假咁啦。同埋我哋呢度嘅交通都非常方便，可以見到下邊就係我哋嘅主幹線啦。咁從呢度去廣州大橋咧，只需要10分鐘嘅時間啦，同埋去華發商都咧都係7-8分鐘都可以到嘅，可以話交通係好便利噶啦。咁我哋成個廳咧都係做咗個大橫廳嘅設計，而且係做到動靜分區嘅。咁而家嚟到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先。首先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又得，長輩房又得，都係望住個水庫嘅，而且咧呢間房都唔細。瞓2個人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走廊位置啦，呢啲都係交樓標準嚟噶。咁呢間房咧可以作為個兒童房啦。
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大肚間啦。咁呢邊嘅三間房都係望住我哋嘅水庫嘅，有山有水，每日心情都超級靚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衣帽間，擺幾多衫都冇問題。同埋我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仲做咗個浴缸俾你添，一邊喺度泡澡，一邊望住個咁靚嘅環境，成個人心情都超級靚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 size 啦，我哋而家去細 size 睇下先。OK， 啱我哋睇咗我哋嘅大單位啦，而家嚟睇我哋嘅細單位。啱啱好我哋嚟到咗1樓啦，可以見下我哋嘅小區園林係做得個綠化做得相當之高嘅。咁下邊咧係我哋啱見到嘅下層式會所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咧3個細嘅單位，其中咧有一個79平嘅3房1衛，同埋我哋85平嘅3房2衛，仲有個99平嘅4房2衛啦。而家先嚟個76平嘅3房1衛睇下先。首先入嚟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做咗個 U 字型嘅廚房啦，半開放式嘅。咁呢度仲做咗個推拉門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同埋入到嚟咧，我哋可以發現都係做咗個大橫廳嘅設計啦。下餐廳一睇就唔會話嘥啲面積啦。咁陽台望出去都係好開揚噶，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嘅。咁而家嚟個休息區睇下先。咁休息區呢3間房係連埋一齊嘅。咁呢個係兒童房啦。咁呢邊可以做個長輩房啦，同埋呢邊做個主人房啦。咁我哋呢個79平咧係只有一個衛生間嘅，就係喺呢度啦。公共衛生間都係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而家睇完咗呢，咁而家我哋去睇個85平嘅3房2衛嘅單位，睇下佢究竟有咩改變啦。咁入到嚟咧，亦都係我哋嘅 U 字型嘅廚房嚟嘅，都係半開放式啦。咁我哋嘅面積會稍微大一啲，同埋下餐廳一睇，做嘅格局都係差唔多嘅。不過我哋就多咗個衛生間啦，做咗個3分離嘅設計。咁呢邊咧可以做個兒童房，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呢邊仲有一間房啦，都係望住小區園林嘅。咁而家我哋去睇個套間先。呢個套間咧用嘅面積就啱好啦，做咗呢個乾濕分離，同埋我哋嘅床咧都係3邊落床嘅。咁呢邊都係好開揚嘅。咁而家3房單位嘅我哋就睇得差唔多啦。咁而家去睇個4房單位先。OK， 而家嚟睇下我哋99平嘅4房2衛嘅單位嘅架構啦。咁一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可以坐喺度換鞋啦，同埋我哋呢度仲有個全身鏡。咁對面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。咁係同我哋嘅房間係分開嘅，就唔會驚話嘈到喺度瞓覺嘅人啦。咁呢度交付嘅時候咧，可以係一間房，咁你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剝咗埲牆，然之後可以睇到個廳，因為剝咗埲牆變得超級大啦。同埋我哋嘅4房單位咧，同3房單位唔同嘅係，我哋係南北對流嘅，通風採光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 U 字型嘅廚房啦，仲留咗個冰箱位俾大家。咁呢度咧可以見到我哋嘅客廳真係好大，坐喺度睇電視都會覺得好舒服啦，而且好開揚啦。兩邊唔開燈都唔會覺得黑啦。咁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首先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，對面就係我哋嘅另外一間兒童房啦，一個俾仔仔住，一個俾女女住。
咁入嚟就係我哋嘅套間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套廁啦。咁呢度咧做咗個衣櫃，同埋我哋嘅梳妝台啦，仲有我哋 king size 嘅床啦，同埋呢度飄窗嘅位置可以坐喺度飲下茶啊，傾下偈啊，咁樣同自己嘅 partner 係嘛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4房單位啦。OK， 咁啱我哋睇咗4個樣板間啦，一個係169平嘅4房單位大 size 啦，咁其他3個咧就係我哋嘅4 size 啦。咁其實啱睇嘅最細嘅單位都係79平嘅，都可以做到話3個房間喎，咁係已經係滿足晒我哋一家3口嘅需要噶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大少少嘅話，中意享受啲嘅話，可以揀我哋大啲啲嘅單位，甚至係揀我哋169平嘅4房單位啦。啱都會見到佢嘅視野係好開闊嘅。咁我哋成個樓盤咧，可以見到話我哋嘅園林係做得好唔錯嘅，做咗呢個嶺南中式風格啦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嘅交通係便利嘅。10分鐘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同埋我哋嘅珠海華發商都啦。咁成個樓盤咧，對我哋想要改善生活同埋想要退休養老嘅朋友嚟講係好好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。同時可以轉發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一齊嚟睇呢個視頻。多謝大家，下期再見。